Hello 大家，我叫趙思靜，今日我帶咗個圖出嚟，就係呢個啦。你有冇睇過圖書館？我都有睇過圖書，你哋有冇㗎？有。咁你有冇聽讀書？當然有啦，成日都睇書同聽書嘅，成日都咁就好啦。我俾個，如果咧你咁樣成日都睇書，我俾個鼓鼓嚟。咁咧，我就開始啦。今日放學落大雨，陳子琳跑出學校，因為佢冇帶遮，佢件衫濕咗，然之後鄭希彤就攞把遮嚟遮住陳子琳，佢就覺得開心翻。最後俾個飛吻你哋，最後就一生愛你，全部人都愛㗎。